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嚟第3日，倫敦嘅終極之旅完咗啦。未完嘅，最後我哋都會去食我哋遺失已久嘅拉麵啦，同埋可能去啲咖啡咁樣啦。咁就當然係血拼大 shopping 咁樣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啦。而家嘅路程我哋需要行40幾分鐘嘅，所以都係一段時間。唔講一睇下嘢啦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 啦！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緊嘅地方咧叫 Hyde Park， 咁啊海德公園啦。咁我係倫敦市中心西敏市，咁呢個倫敦最大嘅皇家庭園，咁都係1級建築保護其中一個啦。咁而家我哋行緊呢條路，見到條河咧，咁啊叫九曲湖啊。唔去啦，唔係啊！好假啊！走啦，走啊！扮嘢啊，走啊！咁而家你見到咁靚嘅九曲湖咧，咁已經係由1730建造而成啦。咁佢英文叫 Serpentine River， 咁直譯咧就係叫蛇形湖啊。咁如果你睇翻地圖咧，就好似個蛇咁樣。咁係倫敦海德公園嘅一個人工湖嚟咁樣。咁所以係非常非常之靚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嚟做咩呢？我哋因為之前唔舒服啦，咁啊買啲麵包，咁有剩嘅麵包其實我哋又唔想嘥，咁我哋就去咗餵本身一啲鴨啦，諗住。咁如果你見到我餵嘅時候呢，咁就其實好多唔同嘅品種嘅雀仔呢，就不斷就衝過嚟係咁搶啦咁樣，咁最終呢，餵晒嘅，不過就個畫面呢就好震撼，因為啲雀仔呢就喺面前飛來飛去，佢唔係落即係喺下邊等你喎，係真係喺面前飛來飛去咁樣。佢嗌啊！佢要啊！佢嗌啊！後面嗰隻。佢變咗白雪白馬王子啲動物好中意佢啊！啲我而家。係啊，因為佢都喐緊。啊！好晒啦！係咪開心咧？玩開心嘅，個畫面唔開心。好驚啊！我哋係啊。好啦，咁個行程我哋就繼續啦。咁你啱啱見到，其實我諗倫敦最特色嘅地方就係個紅綠燈真係閃得好快，冇閃啊，一定係10秒以內已經轉咗紅燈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經過馬路，我都可以睇一睇啦。沿路行嘅時候人又唔多嘅，咁但係建築嘅畫面豐富程度對我嚟講呢就好特別嘅，即係每一個街呢嘅建築都可以係好唔同嘅，所以呢一次
行嘅行程其實係真係睇唔晒。如果大家中意古建築啊，又或者一啲身形比較 modern 啲咧，咁大家都有興趣都可以去行下睇下啦。咁好快咧，我哋就經過大間小學啦，就去到我哋本身嘅最終目的地啦。Go go go！咩？我 X 餐都咁靚嘅。咁為咗尋覓失落已久，咁我講味道啦嘅拉麵，我哋去咗卡納比街。咁位於倫敦西敏市蘇豪區加勒比街咧，係一條商業嘅步行街。呢條街係倫敦最著名嘅購物街之一啦。咁倫敦即係佢特別係倫敦時裝嘅領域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。咁沿途有好多時裝店，你見大大細細嘅，仲要係有時啱啱入去嘅時候 H&M 本身鋪面嘅設計其實比一般 H&M 都更加華麗啦。咁再加上呢度嘅建築咧，都係好多電影業嘅選擇嘅地方之一咁樣。不過今次我哋去尋覓咧，就唔係時裝，咁當然就係拉麵嘅味道啦。咁個名叫做金田家。未開喎，真係。我哋排隊啊 ！Open not open closes 準備中。呢3日嘅行程，其實個身體都反覆唔舒服。我仲研究緊發生咩事，點解會病啦？最有可能係食錯嘢，咁原因暫時仲未查到。嗰度有啲拉麵喎，開咗咯。我知道自己對一啲食物又係有啲不良反應，咁但已經避開唔食㗎喇。其實我應該對某些 sauce 有不良反應。記得上一次食有不良反應都係公仔麵啦，咁但係已經好耐冇食。今次可能係烏冬，但我對新鮮手打咧就冇問題嘅。平時食來食去都嗰幾款嘢啦。咁啱前一個禮拜有朋友離開食 farewell 飯，揀咗一間印度餐廳，食嘅嘢咧都從來未食過嘅，咁可能因為咁出咗事啦。當時食嘅時候冇乜嘢嘅，咁但係當晚即刻病，咁又屙又嘔，咁當時可能食嘅嘢就太多唔同嘅嘢啦，再加上又可能有啲係海鮮 sauce 啊。咁我之前都試過食蠔仔餅咧，就出過少少紅疹啦，咁身上一點點紅色。本來仲以為係敏感嘅啫，咁唔知咁大鑊嘅。咁一個禮拜之後，我加上呢3日，其實又飲茶又懼怕，咁其實真係食得唔少肥膩嘢嘅，加上身體未好返，完全係間細酒吧嚟。有時開間細啲咁嘅酒吧仔都幾好。食水餃喎，
感覺勁，感覺嘅鏡頭，感覺嘅世界。哇！好靚啊個天空啊！有得揀啊？有得推介啊？我哋兩個都食第一個。好。哦。解釋下呢個豚骨潮，因為豚骨潮咧佢淨係豬骨嘅，咁嗰個 chicken thigh 就係雞啦、雞湯啦，咁豚骨潮咧就拎到照啦，即係佢係用咗魚同埋雞乾嚟食嘅嗰個。咁如果你中意用嗰個 original 啦，咁豚骨潮就係個即係一家豚骨湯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例如太豬嗰陣豬味太勁嘅，啲人覺得太油嘅，你又想要豚骨潮食輕翻少少啦。但係呢幾隻有冇特別再推介其他？嗱，如果我哋最好賣嘅咧，就係豚骨粥 X。咁如果你想日本最正宗嘅豬骨咧，就呢隻。咁叉燒麵咧，叉燒麵咧同豚骨粥其實個湯底一樣嘅，不過佢就用個福波蘭就會係多啲肉嘅。所以如果你想要多啲肉，就叫叉燒麵。Chicken Pata 就雞湯啦，咁但係都係豬肉。咁 Kiki Kara 如果你中意辣咧，我有推薦呢個嘅，因為呢個辣係幾好味，同埋佢有啲彈肉喺度嘅，熱嗰啲肉喺度，咁有啲肉碎啦，咁幾好味。咁另外 Yuzu 就少少辣，咁就 fruity 少少，因為佢用柚子去咁呢個就 truffle terrace。OK。你睇嗰陣先啦。好。嘅叫咩話嘅？金田間咁啊！今日嚟咗倫敦最後一集，走之前咧就食翻個麵先走啦。咁啊啱啱就我哋都睇咗一輪，咁原來呢度做嘢一個聽把聲咧應該都係香港人，所以都有幾無險都佢都介紹咗啲我哋三個分別咧就唔同嘅一個。咁最後我哋揀咗3個唔同嘅湯底啦，咁一個係雞湯，一個係豬骨湯啦，咁一個係 mix 一齊咁樣。咁呢3個，咁我揀個 portion 咧比較大啲，因為我諗住大家可以後期都可以 share 下，一次過食晒3種唔同嘅味道咁樣啦。下次。我個 portion 啊，好咁啊，係啦，要試下啦，真係睇下先。我呢個咧就正宗豬骨湯底嚟嘅，咁同本身呢款加雞骨湯底咧，呢個就鹹濃啲，但係個鹹度唔係話接受唔到嗰個味道啦，個鹹味係 OK 嘅食，所以對我嚟講係 OK。咁當然叉燒就比較中，應該係中規中矩啦，應該好食嘅。咁我唔係啦，我要試嘢啦。嗱，啱啱試咗燒叉燒，咁叉燒咧本身就個味道就 OK 嘅，但係呢個少涼涼地，我唔知係佢本身佢做法點樣，咁但係就 OK。size 咧係都比較大，我都幾中意嘅 size。唔明白點解，譬如話加排晒層，可以由面到 portion 到本身嗰個叉燒即係啲肉都好好食。因為我屋企煲16個鐘出現回票價。我最食見到好似個 option 裏邊都有講話，佢個麵咧佢有分幾個碗啊，覺得個麵底大家分就即係而且太白，一陣間夠唔夠？我比較鍾情於麵嘅，我一定講，唔使滾到強嘅。不過應該唔係好夠。即係如果你本身屋企算兩包麵，佢個 portion 係未必夠你食嘅，有可能要加。咁你自己睇到自己有。嗰陣間咧就呢個經理啦，經理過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即係加咁嘢，就好有日本嘅味道。發嘅喎。金田家係值得推介，係啦，5粒星係俾
星半，因為佢湯底又好，所有嘅配料或者佢所有嘅叉燒嘅感覺，都好似真係去咗日本食。當然呢個係我依稀記得7-8年前去一次嘅時候嗰個感覺啦。你攞先啦，嗱呢個波實我又攞咗。咁通常如果湯仲喺度嘅時間咧，我通常都會加到自己飽嘅人先飲晒湯。但係當然要睇下你自己嘅好評論你有幾高。呢個波實其實就係一碗嘅，即係你本身太個碗嘅大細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本身真係上咗2碗麵啊，再加熱啲，咁我需要真係要加咗個麵粉。咁我會推介第一盤嘅，因為呢度裏邊咧有個自己通湯啲沙拉。咁呢個係呢個土朗圖嘅，咁呢個係expensive for London 嘅。咁呢個係咩意思？呢個其實將雞湯同豬湯咧混淆埋一齊咁樣，呢個最後落嘅時候大家會放埋一齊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值得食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食叉燒，啱啱你見到我波長咁大啦，咁你可以試下嘅叉燒麵底啦。咁叉燒係我覺得幾好食嘅一種，同埋佢都唔錯嘅。咁再加上如果你哋怕係唔知點樣落單咧，咁呢度有個講廣東話嘅啦，咁可以問下佢個經理，即係可以問下佢你本身嗰個夠唔夠啊，或者佢會俾個意見你啦。出豆咁樣我覺得呢個餃子我哋依家咧全部都係經常自己整嘅，佢肉得嗰個鮮味啦。加咗啲咩材料啦，上網都有教嘅，不過我未整到出嚟啊。如果有機會整咗出嚟嘅時候，可以屋企試一試下。就係啦，有機會大家就過嚟食下啦，即係幾好食。好唔靠譜啊！呢個導遊。第2站烏池。咁最後一站，我哋就去咗 Omotesando Coffee， 咁啊表深造 coffee 啦。咁間睇佢屋仔細細，真係好多人。咁當然係試佢最拿手嘅抹茶 latte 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對抹茶係好有興趣，咁大家都不妨去試一試啦。One thing, take away this. No, Fanta. Do you like matcha sweetened or not? Do you like it sweetened? Oh no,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其實睇到都差唔多啦。咁血拼大 shopping 其實就冇去影到，因為後期開始唔舒服啦，所以都冇特別影。咁最後就見到其實就沿途翻嚟搭火車啦。咁但係因為火車佢哋罷工咧，所以我哋要轉巴士，所以你見唔到最後畫面嘅巴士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 CLS 啦，咁並可以 like share 啦，咁啊會更加睇到咁樣。咁好啦，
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